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又到我哋芒向编辑部嘅 YouTube channel。咁啊，首先啊，呢度有我哋嘅社长 Raymond Wong，喂，大家好。澳洲嘅真 BC，你好，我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同埋我家产生嘅大家好。大家中意我哋嘅节目啊，可以去我哋嘅大台芒向编辑部、二台正向部、三台嘥冷气嗰度点赞、分享同埋订阅，将呢个齐抗疫、拼经济、反揽炒嘅信息传扬出去啊！嗱。咁啊，而家咧呢个阿侵就嚟落嚟啦，即系已经盖棺定论，阿侵会落嚟噶啦。咁咧，其实即系好多人都松一口气。其实尤其是对于默克尔嚟讲咧，佢有一个大计划，俾阿侵隔住咗好耐，就系好呕血嘅。呢、这个计划咧就系、是、叫做North Stream 啊，二北号计溪划。啊，中文叫做。中文咧就應該係叫做北流第二啊，嗰直譯就係嘅大計劃。咁呢個計劃究竟係乜嘢咧？就係、是、其實咧喺呢個計劃之前咧，呢、这個歐洲就有一條天然氣喉管，由俄羅斯經烏克蘭就一入到去入到去德國嘅，就過晒成個歐洲，就係一個超級大計劃。但系咧就成日咧就由于喺，譬如话喺2000，成日就受到地缘政治影响啊。例如2009年嗰阵咧，乌克兰同埋呢个俄罗斯互相之间有拗撬，就停过输气一段日子嘅十几日就搞到鸡毛鸭血。咁啊，另外咧呢一、这个即系而家呢一个克里米亚等等事件咧，其实亦都系令到呢、这个。德國好擔心嘅，咦，到底會唔會有一日大家斷氣咧？咁啊，所以咧，所以咧，佢哋晨早咧就度咗一條，諗住整一條地下嘅輸油管，係由俄羅斯嘅出海口就波羅的海出海口，全長1230公里嘅 pipeline 喺地經過海底。一路搏到落去德國嘅東北部，係一個非常龐大計劃，就總共咧就要耗資112億，咁咧一半咧就俄羅斯出，另一半咧就係顯赫石油公司就搞出嚟，喺2011年嗰度咧就開始已經籌劃係咁喺度搏，咁好開心啦嚇，咁啊即係呢個東氣就西輸咯，梗係開心啦，咁啊諗住2019年嗰陣咧就完工。但係阿侵在位就喺中間咧，就竟然嗱佢大家都知道啊，美國人就制裁華為，因為同佢鬥啊嘛。阿侵其實係制裁咗幫佢博氣嘅瑞士公司，唔係瑞典公司瑞典。Switzerland 瑞典公司，就結果咧就拖住咗呢一個大計劃甚至即係剩翻最後6% 嘅 pipeline 係會經過。丹麥啊，嗰啲水域嗰啲係全部而家 hold 住晒。所以咧就搞到阿默克爾係好興想碾死佢咁啊，其實點解默克爾佢係咁樣諗咧？最重要就係同佢嘅經濟轉型有關。我哋講過阿默克爾嘅大計劃就係減少呢個石化能源嘅依賴，即係其實就係喺佢自己本地唔需要做石化能源，而增加自己嘅綠色能源。但系佢点都系需要石化能源噶嘛，就系、是、问俄罗斯买就算数啦。咁咧而家其实话最依赖呢一个俄罗斯嘅天然气咧，第一个咧就系芬兰，系达到75至100% 系依赖佢。哇，而都好近咧，佢继而就波罗的海三角咁即系咩拉脱维亚嗰一扎都系依赖佢嘅。波兰咧就依赖到系50%。咁相反咧，係即係東歐地區，好似保加利亞嗰啲啦，保加利亞咩馬其頓啊嗰扎咧，都係50%嘅。但係相反，其實西歐依賴佢係唔多嘅咁啊，即係西歐依賴佢頂晒籠係少過50%，係40%零係依賴俄羅斯嘅東氣西輸嘅啫。咁啊，UK 嗰扎咧，歐洲大陸咧呢、这个瑞士同埋丹麦同埋英国、西班牙、葡萄牙系呢几个国家，呢几个地方系完全唔依赖佢。
咁啊，所以其实默克尔嘅大计咧啊，就系话，咦，咁样我可以全力投资，因为俄罗斯大家都记得佢喺呢个年头，佢同呢一个所谓沙地阿拉伯斗油价，价格战啊嘛，就逼到阿侵嗰啲所谓咩页岩气几乎个个破晒产咁滞，咁变相其实啊，默克尔系可以大量买入佢嘅天然气，咁。如果另一個角度睇咧，烏克蘭成日出事，亦都係咁樣嚟。咁而家阿默克爾只要咁樣做成功咗嘅話，佢就唔再需要啊沿住東歐其他嘅國家買佢怕咁樣講。咁啊，當然啦，有啲人就認為咁樣做係唔好嘅。啊，咁啊，為首梗係美國啊，梗係喺度嘈啊，因為你咁樣做啊，就會啊更加親俄羅斯啦。咁啊，而德國本身咧，亦都有啲政客就話：喂，你咁樣做嘅話，嚇、啊、就會親普京政府喎、啊，得唔得啊？點點啊？咁啊，德國默克爾係堅持咁樣做，甚至係當我哋所知道有一個俄羅斯反對派首領俾佢毒害，佢都淨係嘈兩句，而阿普京係唔加默克爾嘈兩句，而普京唔驚，就係咁解。因为话，你点都要我呢条气管咧，我惊你有牙咩？嗰种咁嘅谂法吓。咁啊，其实咧吓，德国政界咧对拜登当选咧，佢哋都希望对呢、這个有啲地方嘅北溪啊，叫北溪二号天然气管嘅项目咧，其实咧就觉得美国软化嘅。但系咧，头先家产都讲咧，其实呢个期望咧系会落空嘅。吓、啊，连美国联邦能源管理委员会前任成员咧都撰文咧都系讲过咧话拜登咧系冇可能通过呢个项目吓，咁啊，其实点解默克尔会俾人夹死咗？咁其实咧吓，德国联邦议会咧其实近日咧就系以546名议员支持、83名反对、一人弃权，咁啊通过咗头先讲嘅北流或者北溪二号嘅天然气项目嘅，咁啊，但系咧吓。他们就觉得我们国内通过了应该这个拜登政府都会放软手脚挂，但是、基本上美国国内都是觉得拜登政府会继续这个特朗普政府的立场、啊、他呢就会继续、对负责认证的保险公司和部门施加更加严厉的制裁、啊、德国的党团呢、都会反对这些制裁的。咁啊，即系头先讲嘅嗰间瑞典公司咧，其实当时德国咧都呱呱嘈吓，点解要制裁佢啊？咁啊，而家其实德国国内反弹都好大嘅，即系当时 ban 咗呢个北溪二号天然气管嘅项目嘅话，因为咧其实德国人咧都好精嘅，佢觉得同俄罗斯合作咧，一方面咧就安抚到普京啦，另外一方面嘅话对自己都系有利嘅，系。因为佢咁，因为德国如果驳成咗咧，吓驳成咗呢条天然气管咧，佢变相系一定会经过佢啊嘛，佢就可以控制到欧洲嘅天然气嘅管道，系即系嗰个供应，佢又执咗西欧嘅呢一条天然气嘅牛耳。咁而波兰，所以咧就好多人好忌，尤其是波兰基本上咧，有多人就系话波兰系欧盟摆在美国的内鬼之一、啊、即是美国摆在欧盟的内鬼之一，他是讲到明他是不喜欢这条管道、啊、甚至用到这个反垄断法 去告这个北溪管道、啊、就说 要罚他款又成这样搞的、啊、而美国当然是不高兴这样，因为变相其实美国不嬲呢都整咗大量嘅液化天然氣，然之後咧就運過去歐洲，就賣得好鬼貴，係揾歐洲老襯。咁如果萬一所以萬一德國係打通咗呢條天然氣管等等咧，佢就唔需要美國咁多液化天然氣，所以咧就係咁喺度搞佢，就咁解。嚴格嚟講，又唔係揾老襯嘅，即係要講一講呢、这個。你話佢揾老襯又唔係，因為佢個成本真係高。是非常高昂，用船去运的话它根本就是贵的。第一你要将它变成液化，冷却液化是一个
係一個 process， 你揾隻船棍過去有一個 process， 其實係好大鑊嚇。咁啊，所以佢但係對於即係美國有樣嘢就好衰，佢係中意玩大量傾銷，譬如話佢牛奶佢係要傾銷嘅。佢唔會控制佢嘅牛奶生產幾多得幾多。佢一向做生意都係咁嘅喎。佢係咁樣做，而天然氣亦都一樣。大家諗下，當佢有咗呢個液環氣之後，佢嗰個大量傾銷亦都係發生。所以佢亦都，所以係即係如果俾澳唔係阿侵上台咧，就未必會做到咁絕。但係阿侵上台咧，我就唔理你啦，就嚟隔，即係我就嚟 ban 你就 ban 你，我係唔會同你講情面。所以其實對於拜登嚟講咧，佢喺外交對付自己人嚟講啊，佢亦都係執到手好牌，即係佢只需要話我而家唔理得咁多嘢，我搞掂咗疫情再講啦，就已經拖死你，佢係都算係好黑人憎。係。咁個問題係因為即係佢要歐洲有啲矛盾啊，即係東西歐要有啲矛盾，即係美國先至可以有著數啊嘛。即如果你撇除了那些意識形態或者政治上的矛盾，美國很難賺錢，這個也是 有這些，即有時這些東西製造出來的意識形態的矛盾，其實是為了他們自己賺錢而已，是即其實不需要理那些東西，即一般人你關我什麼事，你某個國家有這些東西，即有些意識形態不一樣，很正常其實，所以其實香港這些黃人很緊張啊，這些是杞人憂天嘅啫，我自己覺得佢哋係有好多時啊，即係佢哋會覺得話，喂，咁內地唔好嘅嘢會喺香港即係更加普及化咁樣，咁其實唔係嘅，有啲嘢咧內地係變緊好嘅，即係譬如舉個例子就係、是、之後我哋會講一節咧，就係、是、講即係山寨嗰個問題，其實內地而家佢哋而家都係取締緊嗰啲即係山寨嘅。即係舉個例子，譬如你不尊重知識產權嘅嘢，內地而家喺度做翻一啲嘢去幫翻嗰啲保護翻嗰啲做正常生意嘅人。所以唔好睇到內地係唔會進步一樣咯。即係有啲人係佢睇內地佢最大嘅問題，即係香港人睇內地最大問題就係、是、或者西方人都係就係、是、覺得內地係唔會進步嘅。如果歐洲人有同一個類舉例子咧，就係、是、佢覺得俄羅斯係唔會進步嘅。有啲人係。咁事實唔係咁樣樣咯，咁你要即係一個比較理解即係蘇聯啊，或者係俄羅斯意識形態嘅人，去同俄羅斯或者即係佢即係蘇聯解出嚟嗰啲國家，你可以同佢哋deal，就會有一個認識佢哋個意識形態嘅人會比較合理一啲啊嘛。即係默克爾其實就係東歐嘅人，係東德人嚟嘅，就係、是、所以你揾默克爾去做呢啲嘢合。當很多，而且你看到他就是他是可以將東西那個所謂的矛盾是某程度上是化解了，是但是美國是擺到明不信他，如果不是奧巴馬都不會找人去攝聽他，這件事是令到默克爾很震怒，當斯諾登爆了出來的時候所以以前有些人捧到奧巴馬 很高，其實奧巴馬都挺陰濕的，即咁好嘅盟友嚇，佢居然嚇都竊聽佢。咁啊，其實咧點解北溪會受到制裁咧？咁啊，因為北溪嘅項目咧係納入咗美國嘅2020國防授權法嘅嚇，所以其實佢係有曬法律去即係叫做背書去制裁呢個北溪二嘅天然氣項目嘅。咁連美國國務院嘅網站都講啦嚇。如果參與北溪二號嘅項目嘅各方唔立即放棄項目咧，美國咧就會針對佢哋實施有效嘅制裁嚇，同項目各方有關係嘅嚇，喺法律通過30天後就要立刻終止該項目嘅任何活動。哇，其實都係俾30日佢啫喎。即係其實個力度同制裁中國係一樣，分分鐘仲狠，所以可以我覺得狠啲添喎。是啊，所以不要以为美国，即是我们所以成日说阿侵年代得罪的人，很多人认为只是有中国啊，只是香港啊，不是，而是他基本上损害他利益的话，他是什么都会做。讲穿了。所以如果你说华为会不会得，这个刚才讲的法案，是。我刚才讲的那个法案，即是国防授权法案，其实2019年底呢，就提出的。
侵生咧就系2020年咧正式签署嘅，咁其实就系、是，其实咧人哋就话呢个法案咧就特登针对德国同俄罗斯嘅，嗱咁呢个法案要求咧参与俄罗斯同德国之间嘅北溪二号天然气项目嘅企业啊，全部要制裁嘅，措施包括相关企业人员去美国旅行同埋冻结佢哋美国嘅财产，话有啲熟喎，系嘛？同应该同林郑月娥司长受到的制裁都是差不多。在这个情况之下呢，总部位于瑞士的国际承包商全海洋公司呢没办法了，都宣布暂停北溪二号的管道铺设，说后续作业呢将会参照国际授权法案的内容做，即是参照即是不做啦，因为他叫他立刻停晒嘛。同埋呢个全海洋公司咧，都曾经都发过声明嘅，就话旗下嘅工程船已经离开埋波罗的海啦，将参与其他嘅项目，咁即系呢个项目咧，佢会停晒噶啦，即系其实同华为嗰种情况一样啦，即系美错，美国要你停，你就要停，你唔停，佢系会，佢唔会打击你个国家，但系佢会打击你最关键嗰几个人，嗰几间公司。佢會做到好漂亮，但係擊即係你係冇得還擊嘅。佢如果佢係打擊你嘅國家咧，你就會變成國際事件。但係我覺得打擊你間公司，你又吹佢唔漲啊，同埋打擊嘅個人，即係好似制裁林鄭月娥啊，佢哋一樣嗰種手法嚇。咁當然啦，依啲手法唔係第一次啦嚇。即係除咗俄羅斯同埋德國咧，其實咧其他嘅投資方咧，荷蘭、法國、奧地利、丹麥全部停曬工噶啦。系啊，咁即系呢一个亦都系可以见到阿拜登喺呢件事上，你即系难得有人做开嘅，系啊，即系难得有人做开丑人咯，做咗咯，我点解要做翻好人？会继续做落去咯，我相信吓。因为当时咧，侵生佢话咧就担心欧洲会成为俄罗斯嘅俘虏所以佢就话一定要重手打击呢个项目啦。即系。佢係講到出口，所以係好，所以咁多歐洲嘅，當佢一落嚟，依、這個默克爾啊，佢哋全部都去祝賀拜登，係有佢嘅原因嘅。咁好啦，我哋講到依度啊，咁啊，翻嚟會再講下其他話題嘅，中國嗰邊嘅話題嘅，多謝大家，拜拜。